早晨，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清熱潤肺、化痰又止咳嘅金羅漢果陳皮煲麥冬茶。一開始嘅時候呢，我哋先準備咗陳皮先。咁我哋陳皮嘅選用呢，千祈要選用一啲3年以上級別嘅陳皮啊，因為3年以下嘅陳皮呢，隨時某一啲人會食咗呢會有上火嘅現象嘅，所以我哋記得呢，要買翻一啲3年以上嘅陳皮就可以啦。咁呢一次我用嘅呢，就係家傳曬咗8年嘅老陳皮啊！咁聽啲聲呢，都會聽到佢有啲脆身嘅聲嘅。咁點解啲陳皮會有啲咁脆身嘅聲出呢？咁係因為我哋每年呢都會攞出嚟去曬嘅。咁越曬呢啲陳皮就會越嚟越薄弱，所以呢就會製造到啲咁脆身，好似薯片一樣嘅聲音啦。咁呢一次呢，我哋用一塊呢就夠用噶啦，就咁揾水浸佢2-3個字，浸到少少軟身就可以啦，唔使話浸透嘅，因為我哋攞嚟煲茶飲呢，就唔需要浸咁耐咯。咁同埋呢，如果大家用嘅陳皮係未夠8年以上呢，建議大家浸軟咗之後呢，都揾把刀背輕輕刮走佢嘅皮囊，咁樣呢就可以減低陳皮嘅苦澀味噶啦。咁陳皮嘅藥性呢，就係入皮同埋肺經嘅。主治咧就係理氣健脾、化痰止咳同埋可以化胃氣嘅，呢一啲咧就係中醫所講嘅藥理啦。咁現代科學裏邊咧，佢嘅作用咧就可以降脂、補肝、改善心血管功能、抗過敏、抗肺纖維化、抗抑鬱、降糖等作用嘅。講咗咁多嘅陳皮好處咧，都希望大家得閒都浸呢個陳皮水嚟飲下啦，人都精神健康啲嘅。咁好啦，講翻個鏡頭面前咧，呢一啲就叫麥冬啦。呢一度咧就買咗8蚊，8蚊就可以買到1兩噶啦。咁麥冬買翻嚟咧，又係過翻佢2-3次水啦，咁就輕輕洗一洗佢咧就可以噶啦。咁麥冬嘅好處咧就有養陰潤燥、生津止渴，又能夠清心除煩、延年益壽等等啦。講多少少大家容易明一啲咧，就係麥冬仲有補心嘅作用啦，同埋降低血糖嘅作用嘅，對糖尿病同埋心臟病咧就更加上係有益啦。咁同埋麥冬咧，其實喺遠古年代嘅一本著名書籍叫做《神農本草經》裏邊咧，都有記載住麥冬嘅功用咧係可以久服輕身、不老不肌之說嘅，所以麥冬嘅歷史都相當之悠久啊。終於就輪到主角出場啦！咁眼前3粒咧都係羅漢果嚟嘅，第一粒呢個咧就係散裝嘅金羅漢果啦，咁第2粒咧就係獨立包裝嘅，第3粒咧就係普通嘅羅漢果。咁金羅漢果咧就即係黃色嗰一啲啦。咁我哋買羅漢果嘅時候咧，其實佢有分大細同埋有分損耗，而個價值咧都會有唔同嘅。即係大粒啲就會貴啲，同埋會如果有啲穿窿嘅咧就會平啲咁樣樣咯。咁到最後個大概個價錢咧都會大概4蚊到8蚊一粒左右，獨立包裝嘅就會貴少少咁樣咯。其實個價錢就唔會話好貴嘅。我哋今次用1粒嘅金羅漢果就可以噶啦。我哋用嘅時候就係輕輕揾水沖一沖洗個表面，再用翻張乾紙咧抹翻乾個表層咧就可以啦。之後就可以開翻一張新嘅廚房紙，再包實呢一個金羅漢果啦。咁我包實咗之後咧，就以防止佢啲粉啊，因為佢有好多乾嘅粉咧，一拍落去會散到周圍都係嘅，所以我哋要用一張大些少嘅廚房紙包得佢實啲，咁就唔會彈到周圍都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開佢出嚟睇下咯。一開出嚟嘅時候咧，大家就會望到佢其實好乾啦，好多粉啦咁樣樣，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用一張大一啲嘅廚房紙去包實呢隻金羅漢果啊！如果唔係咧，你唔夠乾燥嘅紙巾咧，就會黏住晒啲粉啦；唔夠大張嘅廚房紙咧，就會散到周圍都係粉塵啦。所以我哋記得用翻一張大啲嘅廚房紙嚟包到佢密密實實咧，就唔會有咁多意外發生噶啦。俾個近鏡俾大家望下先，拍到佢散散地咧，咁啊一件件就可以噶啦。咁係等佢容易啲出味嘅啫。好啦，材料咧就準備好晒啦。咁就金羅漢果1個啦，麥冬就1兩，加多一塊3年以上嘅老陳皮1塊。咁材料就準備好晒啦。好啦，又到咗煲水嘅時候啦。咁水嘅份量咧就係用1支1.8公升水啦，再加多半支1.8公升水嘅，總數加埋即係2700毫升水咧，咁就可以啦。咁點解會用呢一個水量嚟去煲呢？咁其實都有少少嘅原因嘅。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呢一張方咧煲出嚟就大概可以煲到4至到5大杯嘅水量。咁一般咧就係2至到4人家庭咧，咁大概用2日咧就可以飲得晒噶啦。即係1人1杯至到2杯度咧就可以2日內飲晒，咁就可以保持到新鮮得嚟咧，又有營養啦。
好啦，話都冇咁快咧，水就滾起咗啦。咁滾起咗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放陳皮，連埋啲水都放晒入去。跟手咧放完陳皮之後咧，就落埋麥冬都放埋入去，一次過煲啦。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冚翻個蓋，咁佢再一次滾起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閂蓋，較翻一個中細火煲45分鐘。好啦，又過咗45分鐘啦。呢個時候一開蓋咧，就會聞到好香醇甘香嘅陳皮味噶啦，同埋就會見到啲水咧有少少淡黃色。咁喺呢一個時候咧，就可以放埋金羅漢果入去，一次過煲噶啦。金羅漢果最後落咧，亦都有原因嘅，就係金羅漢果咧係唔可以受高溫咁去烹煮嘅。咁呢次咧就基於我嘅個人喜好啦，我中意用一個低溫火，咁就逼一逼個羅漢果裏邊嘅味道出嚟，咁就逼多佢15分鐘咧就可以啦。咁而最佳嘅烹煮溫度咧，官方嘅口吻咧就係維持喺呢個60度至到80度左右，去燜15分鐘咧，就係最有效咁樣去發揮羅漢果嘅功效方法啦。好啦，又過咗15分鐘啦，咁呢個時候咧，一開蓋咧就會聞到一陣羅漢果獨有嘅味道啦，同埋會見到咧啲水咧都變晒由淺黃變咗深黃色噶啦。都筆一筆個底部俾大家望下先，就咁睇落去咧，好似好清澈咁。其實我哋再去放大近鏡一啲望埋去咧，其實佢係會有一啲粉狀物喺度嘅。咁唔單止係呢個金羅漢果會有啲粉狀物啦，同埋呢個麥冬煲出嚟咧都會有少少嘅粉狀嘅。咁如果想完美度高啲同埋清澈一啲咧，咁就真係要落翻張棉紙去隔一隔呢啲粉狀物啦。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就唔需要啦，因為就咁去飲咧，基本上對於我嚟講咧就冇乜影響嘅。好啦，喺呢一個時候咧都飲翻啖試一試個味道先。清甜得嚟甘香，就算係好嘅金羅漢果茶啦。好啦，今日要分享嘅清熱潤肺又化痰止咳嘅金羅漢果陳皮煲麥冬茶咧就完成咗啦。中意呢一個食譜嘅朋友咧，記得俾個 like， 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下集見啦，拜拜。大家好啊，我又翻嚟啦。咁差啲咧就唔記得同大家講金羅漢果同傳統羅漢果究竟有啲乜嘢分別呢？咁其實兩隻果咧都係同一個果嚟嘅，只不過係差在個處理方法咧就會有啲唔同啦。金羅漢果嘅處理手法咧就係以低溫真空脫水製作嘅，而傳統嘅咧就係用透過高溫烘乾技術製作嘅。兩者做出嚟嘅甜味咧就係金羅漢果會較為清香一啲，甜而不膩；而傳統嘅羅漢果咧就會甜味就會濃度較高，味道就較為甘甜啦。而營養價值方面咧，就係金羅漢果咧，就因為低溫處理嘅問題咧，就會令到佢啲維他命咧就保存得好過呢個傳統羅漢果啦。總括嚟講咧，就係金羅漢果會較為有益一啲啦。咁金羅漢果嘅主要功效咧，就有清熱潤肺、化痰止咳、降血脂、降血糖、美白抗衰老，仲有減肥嘅功效嘅。咁所以咧咁多好處咧，大家得閒都要浸下呢個羅漢果水嚟飲下啦。呢一次就真係講完啦，下集見啦，拜拜。